哇，起步啦！哇，第一個回程係咪小二啊？加啦，好自然啦。啊，跟住嗰個邊個啊？睇住時間。喺呢度回啦，喺呢度回啦，心裏呢度回啦，係啊。第二個 U turn， 老妖喎。唔係呢個叫咩啊？呢個老妖咯。唔係呢個第三咧？第三呢個唔好似阿陳定咩啊？定阿 Lee 啊？阿 Lee 定阿陳啊？喺中間度。嗱，你要睇住，你要撳住個 brake 啊，撳住個 brake 點解咁樣啊？即係如果佢太快嘅時候，你咪可以咁樣停咯。哦，咁樣行咯。即係呢個停，你真係撳住個 brake 啊！走啦，好啊！好啲啦，我提住個推住你攞嚟啦。係啊，都大啲大。可以飲水喎。咁繼續啦，我慢慢行就係唔好啊！想嘔嘅感覺。係啊。係啊，唔係早餐問題。哦，我諗啲可能呢度唔止8K㗎啦，你知唔知嚟到呢度唔止8K？哇！小豬第一個到啊！真係第一個翻啊！輕鬆啊，好輕鬆35、6分。呢度唔止8K，起碼多90米。到繞道啦。差唔多。到繞。衝終點。跑邊度？跑烏蛟騰6幾牛啫。哇！呢個都好犀利。唔係猛龍唔過江啊！哇！呢個都好犀利喎。嗱，唔係猛龍唔過江啊！嚟緊啊，唔係，真係幾個跑㗎嘛？邊站啊？落嚟啊！太遠啦！好啦，第4位啦。我真係反而飆咗上嚟我兩個，我係好輕鬆㗎啦。咁啊係。邊個咧？邊個終點咧？你睇住時間啊你！開步都好快啊！嗱，到阿陳啊。頭嗰 K 幾跟住陳家豪之後，8 K 幾啦，而家跑得輕鬆啦，佢跑得。我一路諗住嗰個的士司機過嚟，我熟佢，我唔夠膽再快。拜拜啊 Grace 啊！好係啊！係啊。成日行得多，今日先去啦。係啊，有個目標我哋。咁啊應該攞獎啦，係咪先10大嘅？啊，海浪翻啊！海浪就諗住同海浪鬥撈尾嗰段添，唔知你就如果冇跑啦，而家係加女跑。正啊！嗱，凍啫，幾多條？呢度先係啊，唔好收步啊！好啦，阿東啊！都未有傾㗎嘛，海浪。啊，到終點。跑完嘅時候佢都知道啦，佢唔知跑咗去邊咧，來回啫嘛。你知唔知呢度發生啊？
哇！正步技術，好望鏡頭，唔係唔識我第一次見人咁樣燒，咁樣跟塊豬扒嘅。嗱，係咪佢腳夾住？佢夾住。呢個就係小魚啦。點啊？食完發布未啊？OK 啊？OK。我睇下。啊！哇，好靚喎，值得。嗱，美祿啊已經投降啦，食完啦，呢個仲開始飲酒亂性添。唔係亂性。嗱，Darren啊繼續努力啊！你睇呢啲講多過食啊！小姨食咗幾多成啊你？即係繼續啊！你睇你自己都未食完就叉住條丸。嗱，呢個就係努力到最後嗰4個人啦。嗱，就係呢個鬼咁多口水嘅昌、小野，同埋堅持到最後嘅 Bessie。